回哥，唔好玩啦！你發達啦！呢份料2萬蚊賣俾我，我做啲掛件去寵粉啫。呢份料係啊，2萬蚊，係啊，賣俾你，係啊，係好，係啊！你放心啦，我唔會呃你噶嘛，真係。即係上份都係呢個料。係啊，過嚟，嚟佢。你睇過你個版靚唔靚？我同你講啊，我睇過下，至少可以出7條春彩同埋綠色嘅手鐲嘅。正常嚟講，會哥要賣到5、6萬蚊嘅，但係咧我有辦法咧，用2萬蚊搞低呢個版佢。2萬蚊，真係當會哥傻仔啊你啊！可以話你唔識嘢啊！我醒目噶嘛！你過嚟啊！嗱，放低喺度，再放呢啲版喺上邊，冚住佢，咁樣咪搞掂咯！你諗下，正常嚟講嘅話，呢啲咁嘅料，全部都係呢啲沙窿，全部都狗屎嚟嘅，俾佢200蚊啊！我同包佢都賣到可能，我俾佢等會哥發現你啊，收埋起身仲跑啊金你啊！放心啦，我同你講啊，會哥成日霎下咁噶，你知唔知？你睇下工廠咁多料啊，佢邊度記得噶啦？我先20-30歲，我同佢過得幾廿歲嘅人力，佢老嘢嚟噶嘛，佢冇咁醒目噶嘛？你提住做咩啫？我睇下你有冇昆我咧，屌你老味，上一期仲昆緊我，仆街啊！你今次攞咁多料，你真係啊！兄弟，你個閪佬我咁順利，我俾錢俾你使，你咁樣懷疑我？冇埋，有嘢傾。你睇啊，嗱，又唔係呢啲咁嘅料，我邊有呃你啫？點解我要俾錢俾你使咧？你聽我講先，因為咧近排咧你幫咗我好多靚仔揾嚟賣手鐲嘅，薄利多銷啊嘛。你睇下我依家都身光頸靚啊，咁講着大 T 恤啦，係嘛？個髮型特別靚仔啊，發哥咁樣。係靚仔咗喎。我為咗感謝你，呢啲料咧，我有辦法嘅，可以回到個本嘅。你確定呢度成份係呢個料？係啊！屌你，我想我睇下冇先啦，真係啦。你係咪真係要檢查先？梗係講緊句就冇咩意思啦。你係都要檢查，你真係唔信兄弟啫，係咪？面頭係咁嘅料啫，屌咪睇下有冇啊！得你檢查，你睇下。有冇收埋睇睇呢啲。睇我唔俾錢嗰啲啦，我同你講。唉，咁啊俾錢啦，咁啊，你真係唔閪大方啊，金鋪。轉過俾你啦，走啦，走啦，我媽媽啦。發達啊！今次你睇下啲顏色啊，靚係幾靚啦，上邊唔係當你成隻蜘蛛網咁嘅喎，你點出7條手鐲㗎咧？出咗2條已經多咩咁啦，仲出7條。哇！所以話你懷疑我啊，你唔信我，我畫俾你睇啊！哎呀，真係啊！嗱，過嚟睇啊！呢度咧帶少咗甜綠色呢個位置，係咪呢度好多裂啦？係嘛？呢啲咁嘅紋理其實唔驚嘅，我哋要移個位㗎嘛。雖然咧佢可能有啲地方黐到裂，但係咧我哋攞一攞個位置，攞明蚊攞一攞，咁樣轉一轉佢啦。嗱，俾嗰個啊！呢度咧算咗紋裂嘅。正常嚟講嘅話，如果係唔俾呢個紋裂做喺54，但係咧我做大少少胸口，寧願做薄少少。正常嚟講話9嘅厚度啊嘛，我做到7嘅厚度，呢個冇。